今日呢段經文咧，應該大家都比較熟悉嘅，講到耶穌講禱告要常常禱告，不可灰心。不過留意第一節經文咧，唔係耶穌講嘅喎，係咪啊？第一節經文話耶穌設一個比喻，要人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呢度咧係路加呢個作者路加醫生去解釋呢段經文嘅重點啊。路加福音咧就好得意嘅，會喺比喻前咧做一啲解釋嘅，其他福音書唔會咁做，係路加先咁做嘅。咁啊，所以我哋通常咧就有啲金句卡咧就會寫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嘅。咁咩叫常常禱告啊？常常禱告係咪每日要禱幾次啊？好多人都話我禱告好多次㗎，起碼一日3次係咪啊？早餐、午餐、晚餐係咪？有啲人我多過你，第4次係咩啊？宵夜。我以為你瞓覺前禱告添。有啲我瞓覺前禱告㗎，阿門就咩啊？第二朝早，因為瞓咗覺。咁咧就無論即係好似我哋講嗰個幾多次嗱，其實聖經裏邊從來咧唔重視我哋禱告幾多次，聖經冇講嘅。即係而家今日早餐、午餐、晚餐嗰啲祈禱咧，其實係我哋由西教士嚟到中國之後，喺教裏邊一路教導大家食飯前要祈禱嚇。其實聖經有冇講食飯前要祈禱㗎啦？冇。有冇㗎？冇。夠唔夠咁講啊？有冇啊？聖經從來冇講食飯前要祈禱㗎。聖經只係講咩啊？當我哋領受食物嘅時候，要存感謝嘅心，就冇話食飯前必須祈禱啊，冇呢樣嘢嘅。所以要常常禱告。呢度講嘅常常禱告就唔係講緊時間，佢重點係咩啊？後邊嗰句不可灰心。其實聖經裏面講禱告咧，就唔係講次數，唔係講幾多長度，而係講咧禱告嘅態度，嗰個先係聖經成日都講嘅重心。嗱，呢度咧係一節咧係引言，第2到第5節係比喻嘅本身，第6到第8節咧係比喻嘅解釋或者應用。喺呢個比喻裏邊咧有2個主要人物，第一個係無助嘅寡婦。喺20世紀，身處20世紀咧，寡婦係咪一定窮嘅？寡婦20世紀嘅今日喎，係咪21世紀㗎？係21世紀㗎，21世紀你見係係咪一定要窮啊？寡婦唔係喎，甚至可能咩啊？可能好有錢㗎喎，係咪？所以咧喺今日嚟講咧，即係寡婦並唔係一啲特別需要幫助，或者佢唔一定代表佢窮困即係落寞嘅人。但喺古代世界裏邊咧，寡婦咧係一個完全係一個所謂社會上弱勢嘅社群，係一個無權無勢被視為無助，係受欺壓嘅一個群體嚟嘅。佢哋冇受教育，因為女子不嬲都冇咩，以前古代冇乜教育，冇教育，冇工作，冇依賴，冇財產，因為女子唔會分財產，冇權勢。如果佢有仔咧，喺古代世界咧就婦女要依附仔先可以生活落去嘅。如果連仔都冇咧，咁呢個寡婦就即係咩都冇。咁佢嘅生活咧就係最多喺當日社會裏邊咧會淪為乞衣或者淪為妓女，呢個係佢哋窮寡婦喺當日新約時期通常嘅出路，冇第二條路可以生活落去。所以喺舊約聖經裏邊咧，聖經不斷講我哋點樣去對待啲窮寡婦或者孤兒咧咁。舊約聖經好清楚嘅，不過首先你如果係法官咧，要首先要聽孤兒申訴，其次係要替嗰啲寡婦辯屈啊！即係話孤兒寡婦咧係社會裏邊最低層、最需要幫助嘅，作為法官就必須為佢哋申冤。呢個係舊約聖經裏面好清楚要求。同一章聖經以賽亞書第1章23節，佢卻係責備當日嘅法官係點咧？佢話你哋官長係叛徒嚟嘅，係跟盜賊為伍。個個貪圖不義之財，接受賄賂，從來不保障孤兒，也不替寡婦申冤。
所以喺當日社會裏邊咧，本來係應該照顧孤兒寡婦，但係結果法律不義法庭唔能夠伸張正義，佢哋受賄賂嗰啲嘅寡婦得唔到幫助。比喻裏邊嘅婦人咧，佢本來應該得到法律上嘅保障，但而家呢刻咧就係佢遇到個不義嘅官啦。佢呢個官咧係漠視佢嘅需求。你睇下個寡婦嘅要求咩咧？個寡婦話：我有一個對頭，求你給我伸冤。對頭咩意思啊？加個一個字落去就更加清楚啦。加個咩啊？死字落去，有一個死對頭係咪啊？有一個同我敵對者、敵對嘅 enemy 或者係個總之佢對我唔好嘅人咯。所以佢話咧：請你為我伸冤。簡單講，佢係法官請求，意思係咩啊？請求喺法庭上邊為我辯屈啊！我想獲得法律上嘅公平對待。佢唔係尋求報仇，你留意係咪啊？佢唔係我要揾惡人去揼佢，或者去點樣去拆佢屋去報仇雪恨，唔係，佢話要向法官尋求法律上嘅公平對待。呢個要求咧暗示咗3樣嘢。第一就係寡婦咧可能係行得正嗰邊嘅，即係話兩個人嘅衝突裏邊，寡婦深信自己係對嘅。OK， 如果唔係就唔去尋求法律嘅幫助啦，因為佢認為自己是啱嘅。第二咧，因着某種原因咧，係嗰個法官係唔願意為佢服務，或者唔想幫佢，可能因為咩啊？可能呢個窮寡婦冇錢賄賂佢，所以佢唔幫佢。第三個情況佢話咩咧？冇反應，係咪冇電咧？得。第三日法官咧係偏袒佢嘅對頭，即係話可能係對佢想告嗰個人，可能係地主或者惡霸或者某啲有權有勢人，所以個法官咩啊？唔想幫佢，或者已經受到賄賂啦，所以就唔幫呢個女人嚇。即係話無論如何咧，呢個寡婦可能係真係受屈嗰邊嚟嘅，佢係啱嘅，佢係被欺壓緊嘅，但係呢個官係唔想幫佢。呢個窮寡婦因為咧喺當日社會裏邊係最低層，所以佢被人欺負，佢冇親戚可以倚靠，向佢伸出援手，亦都冇所謂政府機關可以上訴，可以去處理個問題。呢個寡婦去到一個地步點咧？有人話咧就係佢軟弱到無力去說服人，佢窮到買唔到公道，係一個完全無助嘅境況。呢個窮寡婦 ，OK？ 故事裏邊，比喻裏邊有第二個人就係不義嘅官。不義嘅官咧，佢描述佢係咩咧？就係佢不懼怕神，也不尊重世人。留意啦，第一不懼怕神，即係乜嘢？中國人講咩啊？我天不怕，地不怕，係咪？即係我係完全目中無神嘅。所以咧，如果你話聖經裏邊對法官嘅公義要求咧，話有末日審判乜都好咧，我唔怕神嘅，所以話即係我完全目無法紀，我係無法無天嘅，我係橫行無忌嘅。個法官就係咁啦，我唔怕神。第二句咧都要特別嘅，也不尊重世人，佢唔尊重世人。咩叫唔尊重世人咧？呢個字咧喺中東或者係古代世界咧，同我哋少少唔同，即係會明白多少。唔係話尊唔尊重啲人，其實喺耶穌時代咧，猶太人或者中東嘅人咧，好講羞恥感嘅。咩叫羞恥感啊？即係今日你做咗件事咧，你覺唔覺得你醜啊？醜唔醜一啲啊？咁你唔覺得羞恥咩咁？古代世界係好重視呢種羞恥感。如果我覺得羞恥咧，咁我就覺得丟臉，覺得唔會做啦。不過呢個官話咩咧？也不尊重世人，因為咧呢個尊重嘅字咧，其實就係唔覺得羞恥。所以呢個人意思係咩啊？呢個官話我目中無神，無法無天，而且喺我裏邊啊，完全冇羞恥感嘅。
中國人講咩啊？中國人咧就話，古人話羞恥之心，人皆有之。但呢個法官話咧，我連羞恥感都冇，即係話我做咗啲好唔見得光嘅事，或者我幾咁衰格乜都好啦，你走嚟責備我都好啦，我係咩啊？完全冇問題。你照鬧我，我完全唔覺得冇反應嘅。佢係對呢個寡婦咧係冇同情嘅心，亦唔覺得自己做緊啲冇面、做一啲羞恥嘅事，都完全唔覺得嘅。嗱，你要明白呢個，你第一就係呢個法官咧就唔係當日唔係人民選出嚟，呢個法官咩啊？係當日當權者委任嘅。OK， 佢係唔需要理會人民嘅評價嘅。第二咧就係呢個法官嘅喺當日嘅職份嚟講咧，我都做成法官咧，唔係因為我人品學識嘅，係因為咩啊？係因為我買翻嚟，好多時候都係用錢買翻嚟，我賄賂翻嚟。第三咧，呢個法官咧，佢想做法官唔係因為正義感，唔係為人民請命，或者佢會為寡婦出頭啦，但係佢唔想做。嗱，所以故事比喻裏邊都有兩個人，一個係窮寡婦，佢完全無助，係一個走投無路；第二個係嗰個法官，呢個法官係目中無神，而且做人係冇晒底線啊！今日講係冇晒底線，冇羞恥感嘅啊，所以佢係完全唔介意人哋點講佢，點樣評價我呢個法官，係咪？即係我冇所謂啊！喺咁情況底下咧。聖經話咧，呢個法官本來就唔敬畏神，又唔理人，但最終係點啊？佢最終咧係不堪其煩咧，去為呢一個嘅窮寡婦咧辯屈嘅。聖經話咩啊？只因呢個窮寡婦煩擾我，我就給他伸冤白，免得他常來纏磨我。呢個法官去幫呢個窮寡婦，唔係基於正義感。唔係想伸張正義，純粹係咩？純粹係呢個女人日日嚟煩佢喎。個法官自己心裏邊諗啊，佢日日嚟煩我，又或者嗰個女人都可以諗咧，就係佢唔可以向上級申訴，冇咩？我哋今日有地方法院，有高等法院，仲有咩終審法庭，佢冇呢啲咁嘅上訴機制。既然我又揾唔到上訴機制，又冇錢去賄賂嗰個官，唯有做咩啊？日日去煩佢。你諗下，如果窮寡婦，你點煩佢？佢每日翻工，你點啊？即係我哋咁樣駁佢係咪啊？喺門口一見到佢就話：哎呀，我有申冤，大人我要申冤乜乜，係咪？咁啊，總之佢幾時喺度，佢幾時出現，佢去邊度上班，佢跟佢上班，佢去邊度，佢去邊度，佢總之行去邊度佢都出現。所以呢個官話咧，哇！真係我頂佢唔順啊！佢日日咁樣煩我，煩到個地步咧，我真係算啦，我就係癲㗎啦！快啲攞佢嘅 case 出嚟，我即刻審，即快脆嘅結案，因為實在忍受唔到啦。好啦，呢個比喻點講？嗱，呢個比喻咧要解釋嘅時候咧要小心。我哋經常出現咧對呢個比喻解釋咧出現咗兩個錯誤嘅。呢兩個錯誤咧就關於第一就係關於呢個究竟寡婦同不義嘅官係代表緊乜嘢咧咁。第二咧就係究竟故事嘅主角係邊個咧？嗱，呢個故事咁主角係個官啦，定係個寡婦咧咁？我想睇咧第一個錯誤喺邊度咧？第一個錯誤咧就係我哋會成日將咧呢個窮寡婦會當為我，或者係我哋像窮寡婦，我哋就係去到我哋就係窮寡婦向上帝禱告咁啊！我哋就係窮寡婦，我哋就係嗰隻咧係好無助，已經走投無路，冇辦法解決自己嘅問題，所以咧我哋要常常禱告，唔灰心，去到上帝面前咧，好似窮寡婦不斷咁樣不斷日餓夜餓，即係黑白天鵝咁餓，要搶係咩啊？要掠上帝，要不斷同佢講，不斷咩大力敲天堂嘅門，或者我哋有啲人話咧，我哋祈禱咧，我哋花幾個小時咧，
跪喺度咧，不斷同上帝講：我有嗰個困難，求你幫助我，一路講唔停嘅。又或者咧，我哋基督徒嘅手續嚟嘅，我有咁嘅事咧，要祈禱，叫埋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咩啊？一齊祈禱，我哋一齊祈禱咧，就話俾上帝聽，我好需要幫手啊！你多啲人咧咩啊？多啲人去煩上帝啊！咁我哋咧就以為咧，我哋就係嗰個窮寡婦，不斷嚟上帝好似細路仔扭計咁樣啊，向你扭計，我要買玩具。有時就喺香港咧，見到啲細路仔扭計咧，佢哋最大招數係咩嘢？細路仔扭你買玩具，最大招數係咩？喊咪先啦，係咪？跟住就掠地，係咪啊？成瞓喺地下，唔起身，喺度喊。嗰次我喺街度見到，喺條街度，唔喺個鋪頭裏邊，喺條街度望住個櫥窗啲玩具，個細仔就喺地下趴地下，我要買個玩具。咁我哋以為咧，我哋就係嗰個窮寡婦啊，要咩？掠上帝，好似都講咁咩？不斷掠，用不斷咁日餓夜餓到上帝咧，上帝話頂你唔順啊！所以咩啊？你想要咩？我俾你啦咁啊！嗱，呢個係第一個錯誤，我哋以為我哋係窮寡婦，又或者我哋將神代入，神就係嗰個咩不義嘅官，佢對我哋嘅處境漠不關心。佢可能係咩？照料緊整個宇宙，照料緊好多事，所以我哋啲小事上帝咩啊 ？case by case 咧，你嘅小事係咩啊？應該唔係最重要噶嘛，所以咩啊？放埋一邊先。我處理咗上帝話我要處理大事，你啲小事就唔行埋一邊先，等慢慢再處理。就好似個官咁樣，嗱你唔好煩我，總之我有時間先嚟處理你啦咁。嗱我哋嗰時以為個比喻裏邊，我係窮寡婦，向呢一個不義官就係上帝求問，以致去回應。但係呢個官咧就係上帝嚟嘅，咁但係咁樣做法咧係出現好大錯誤，因為上帝並唔係個不義官，唔理我哋係咪？第二個錯誤咧就係我哋常常以為咧個主角係邊個咧？我想問大家，呢個故事嘅主角係邊個？個主角係邊個？係個窮寡婦定係個不義官？一個男主角，一個女主角。嚇？男女主角咁啊，認晒有冇男女主角？嗱，你留意咧，聖經裏面咧，通常我哋以為主角咧就係個窮寡婦啊，因為佢不斷掠上帝，掠個官，然後得到應允啊嘛，就教我哋祈禱咪要掠咯，不斷掠上帝，咁咪上帝應允咯咁。但係呢個解釋咧就出咗問題嘅，因為咧你細看耶穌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咧，你哋要聽這不義之官所說的話，即係耶穌講呢個比喻嘅時候話，你要留意係咩？留意嗰個官所講嗰句説話先至重要嘅。咁即係話咧，嗰個主角其實經常係個官，就唔係嗰個寡婦。嗰個説話係咩嘢咧？不義官講咩啊？個官問我，對唔住啲話，個官係咩啊？我雖不懼怕神，係你諗啊！我雖不懼怕神，也唔尊重世人，只因呢個寡婦煩擾我，我就給他伸冤，免得佢常嚟纏磨我。嗱，呢度好明顯即係話咧，呢個官係需要貼地嘅，不過佢怕煩，佢唔怕神唔怕人，但係佢怕煩。因為呢個寡婦可能朝又煩佢，日又煩佢，晚又煩佢，半夜又煩佢，真係發癲咁滯啦。所以佢話咧，為咗咁嘅緣故咧，就要幫助佢啦。嗱，呢個耶穌講呢句説話，即係話咩啊？個重心喺度，即係呢個官係咁樣底下去幫呢個人，幫呢個寡婦伸張正義，或者佢要發出嘅要求，最終咧呢個情況底下，佢就回應啦。嗱，咁你講緊禱告嘛？咁我哋就問，係咪先我哋要掠上帝掠到個地步，咁樣上帝就回應我哋啦？係咪咁樣解釋咧？咁我哋就會睇落去點樣解釋呢樣嘢咯喎。第一，耶穌唔係叫我哋學呢一個窮寡婦，因為窮寡婦係個臨記嚟嘅，佢唔係主角。我哋本身就根本就唔像呢個窮寡婦，因為咩呀？
我哋唔係窮寡婦，其實我哋係神嘅兒女，係神嘅選民。咩叫神嘅兒女、神嘅選民啊？即係話我哋同呢一個上帝嘅關係，同寡婦同個官嘅關係兩回事嚟㗎。寡婦同個官係冇關係㗎，嗰個係不義嘅官，個窮寡婦要求佢咧係冇關係。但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咩啊？我係神嘅兒女喎，明唔明啊？即係正如細個嘅時候，我記得我細仔大仔問我：點解你成日鬧我唔鬧出邊啲細路喎？咁係咪啊？你成日鬧我都唔鬧佢哋咁，你做父母要講咩啊？都唔識佢哋係咪啊？我係你阿爸阿媽嘛，所以我鬧係鬧你啊嘛，我管就管你啊嘛，我唔會管出邊嘅細路仔噶嘛，係咪啊？同樣情況，上帝想表達就咩？第一個比喻話，我哋並不是個窮寡婦啊，我哋係上帝嘅子民啊，上帝嘅選民，上帝嘅兒女啊，所以我哋嘅關係同嗰個窮寡婦同嗰個官係唔同嘅，我哋唔需要死纏爛打，唔需要咁去上帝，上帝先回應我哋，係兩回事嚟㗎。第二咧，耶穌亦都唔係嗰個不義嘅官，嗰個不義官係唔正直、唔公平、唔關心人，高在上，唔理你死活。你成日揾唔到佢，你要掠佢，但係神係咁嘅咩？聖經好清楚話咩啊？我哋嘅上帝咧，舊約不斷重複，上帝自己顯示話俾你聽，我係點嘅上帝啊？喺出埃及記34章6節，上帝自己咁講嘅，佢話我係邊個上帝咧？我係嗰個耶和華是有憐憫、有恩典、不輕易發怒，並有豐盛慈愛同誠實嘅。上帝不斷啟示自己嘅本質，我係點嘅上帝？係咁樣㗎，係有憐憫、有恩典嘅，充滿恩典㗎，係好 mercy、好慷慨嘅，不輕易發怒咩意思咧？其實係另一個表達就係佢係長久忍耐啊！我忍得好耐，所以我唔發脾氣咯，咪我忍唔到佢發嬲咯，咪嗰個上帝，我係好有忍耐嘅，即係唔怕你餓，亦唔怕你即係不斷問我，我好有忍耐，我忍耐聽你嘅，而且我有豐盛慈愛嘅 abundant love， 充滿愛，佢好想祝福我哋嘅，所以喺雅各書1章15節咧，雅各話上帝咩厚賜與眾人，亦不斥責人嘅上帝。佢係俾嘢我哋係不斷厚賜俾我哋，又唔責備我哋。我哋係又俾又鬧嘅，係咪啊？俾粒糖我食啦，食死你啊！咁係嘛？我哋又俾又鬧嘅，明啊？我唔係俾佢，我俾佢，係咪？飲可樂，飲可樂，飲可樂，識嘢點你冇飲可樂，冇飲可樂。你係又俾又鬧，但上帝話咩啊？我係厚賜與眾人，不斥責上帝。所以呢度想表達就係第一就係我哋同寡婦同嗰個不義官係兩回事。我哋係上帝子民，係神嘅選民，神嘅子女，所以個關係唔同。我有個嗰時我教會有個弟兄咧，佢話佢有錢嘅時候咧，佢因為做呢個開得隧道啊。佢話我揾到好多錢嗰時候，咁啊有個女都係獨女咯。佢每一次去呢個玩具反斗城買玩具咧，佢就揸個 van 仔去。因為佢話咧，佢個玩具咧會塞滿個 van 嘅。俾個女咧攞啦，總之就塞滿個 van 都得嘅。咁啊成車玩具送翻屋企，多唔多啊？可唔可以你爸爸？我聽到話唔係嘛，買咁多玩具。係啊，我容許佢買到成架車滿晒，咁樣寫翻屋企。因為佢係爸爸啊嘛，佢得個女啊嘛，好錫佢啊嘛。所以聖經想表達就係上帝愛我哋、錫我哋，滿有豐盛慈愛。佢根本唔會好似個官咁樣，要你日磨夜磨，要掠佢，佢唔理你。唔係，上帝好想你，好關心你，好想祝福你。所以主耶穌講過㗎。所以咧，你只管希伯來書講啦，只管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寶座前，為要得憐恤蒙恩惠，得神嘅隨時幫助。神係好樂意去幫助我哋嘅。耶穌又話：你們中間誰有兒子求餅，反給他石頭咧？求魚反給他蛇咧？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兒女，
嗱呢度咧，耶穌就做咗一個嘅比較。耶穌嘅比較就唔用不義觀，呢度再用咗咩啊？父親同上帝嘅比較。父親好愛自己嘅兒女，係咪？好錫自己兒女。但係佢話咩？你唔雖然不好，都有啲衰嘅，係咪？啲阿爸阿媽可能都衰嘅，但係你都會將好東西俾兒女，所以何況一個 contrast 啊？何況你在天上嘅父，豈不將更好東西咧給求佢嘅人啦？嗱，所以耶穌想喺呢第一件事，我哋要比較就係耶穌唔係用上帝同不義觀做比較，佢好似不義觀，唔係。經文嘅比喻係上帝同不義觀做一個 contrast 對比。呢個觀咁衰，你嘅上帝係點啊？就係唔係會咁衰咯？佢唔需要你翳，唔需要篩，唔需要餓佢，呢個上帝就已經好願意俾你啦。因為咧，更加耶穌話咩啊？你們沒有祈求以先，你們所需用的，你們的父早已知道。上帝咧其實唔需要你咁樣又矮又細祈禱嘅，上帝根本就知道你嘅需要，佢明白你嘅需要。有時我哋講咧就係廣東話咁講嘅，你趌起條尾係嘛？但係我哋冇尾㗎，不過唔知廣東話點講。你趌起條尾咩啊？我就知道你想做咩㗎啦，係咪？即係當你熟悉對方，你有個關係嘅時候咧，其實你唔使佢講嘅，你知佢準備做乜，你要明白嘅。上帝話：其實我早已經知道，我就係嗰個天上嘅父親，唔係嗰個官啊！我知道你需要隨時幫助你㗎。但係點解會灰心咧？點解會灰心啊？因為我哋嘅期望落空咯，所以我哋會灰心咯。明明祈咗禱啦，即係2個禮拜都冇回應，上帝好似唔聽我講嘅。我哋灰心，期望落空。我年青嘅時候咧，就去絲綢之路自己一個去啦。去到西安華山，大家有冇去西安華山啊？華山西安嗰有咩玩啊？啱啱出完喎，好似華山西安有好多嘢玩嘅，有華清池啊，有兵馬俑啊咁。咁我當時去到咧，就問旅館人話：幾時上華山睇日出最好啊？你咁樣啦，嗱你日頭去完華清池啊，行完兵馬俑啊，然後咧夜晚10點鐘去到華山嘅山腳附近，然後就唔係轉慢嘅，因為咧就佢話上山大概3個鐘，咁咧如果你10點去到咧，就最好咩咧喺嗰度休息2-3個鐘，咁去到所以真係去到嗰度啲酒店咧，啲人出嚟拉下嘅。呢位哥哥就入嚟住3個鐘咧，3個鐘瞓3個鐘，然後咧大概唔知2點鐘、3點鐘再上山，咁上到山啱睇日出咁。但係我嗰時咧其實好攰，因為11點鐘啊嘛，即係成日玩完啊嘛，因為好攰啦，都諗下瞓一陣都好嘅，不過諗下都唔知會我嘅，即係一陣我應該3個鐘上唔到山，我咪睇佢日出咯，咁都係冇啦。起步嗱11點鐘我喺華山山腳酒店嗰啲客店咧起步，行咗半個鐘，去到華山嘅所謂嗰啲嘅上山有個咩啊？大閘收錢，咁我哋收錢啊，有個大閘收錢啊嘛，咁當然又鬧一陣嘅，因為本地人就好似唔知5蚊，我哋香港港澳同胞就30蚊，所以前面有啲人就喺度發晒狼嚟啦，點解佢5蚊我30蚊咁啊？咁我最撚尾都要俾3蚊㗎，點拗都係咁㗎啦。好啦，去到華山山腳上山咯喎，因為入咗個山啊嘛。跟住大家都話咧，大概2-3個鐘就上到山頂㗎啦。咁我咪孭住個行李，其實都好多嘢喺我背脊裏面孭住行李。咁啊，11點鐘去到好攰啦，12點鐘去到關口上山行咗2個零鐘。大概我嗰度諗自己諗咩咧？啲人話2到3個鐘行到上山頂啊嘛，我都行咗2個幾鐘喎，2點幾深夜2點幾鐘咯，係咪應該到山頂啊？我都攰到不得了啦！但係2個零鐘2點幾嘅時候，我去到山嘅某一個地方，見一個大石，呢個大石高過我嘅，都好似個大碑咁啊！呢個大石寫咗一個字眼。坦白講真係好灰心嘅，嗰個字眼寫住咩咧？此乃登山之處。
我心諗，此乃登山之主，我未登山，未登山，唔係啊嘛，此乃登山之主，我行咗2個鐘啦已經。你當行得摩都好啦，總之我行咗2個鐘已經攰到死啦，然後先登山之處，然後真係登山啦。行咗冇幾個即10零分鐘之後咧，已經係4隻腳咁樣75度啊！嗰個斜坡咁樣爬，咁樣4隻腳爬嘅時候咧，下邊有啲內地人真係好健康嘅，快頂，又撞，我心諗我就嚟死啦，行唔到啦！佢仲猛過我快啲，再行多半個鐘咧，落雨，3點鐘啊！個山上邊咧半夜落雨。咁即係睇到日出，所以最後尾咧喺半山區半山咧，就揾咗間嗰啲唔知咩集中營咧，就瞓咗。個個都喺度瞓一陣啊，都落晒雨，都濕晒啦，瞓咗一陣，再上去咧已經冇得睇啦嚇。但係原來咧，你期望諗住係應該到㗎啦，結果係又攰又疲乏，原來此乃登山之處。期待一樣，當我哋覺得上帝應該應允我，點知上帝好似冇回應喎，所以我哋話，所以耶穌個比喻話，你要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因為我哋禱告裏邊咧唔係唔禱告，係真係灰心啊，得唔到我想要嘅嘢，祈極禱上帝都唔回應，好似上帝好似唔知去咗邊咁樣，上帝唔知行開咗定乜嘢，總之就冇回應。所以第6到第8節咧，耶穌就有一個嘅比喻之後嘅一個嘅應用嘅反省啦。佢話神嘅選民喺度晝夜呼籲佢，他縱然為他們忍了多時，豈不終久給他們伸冤嗎？我告訴你們，要快快的給他們伸冤了。嗱，呢個經文嘅應用裏邊咧，出現咗2次伸冤嘅，即係話伸冤係嗰個重心。耶穌話咧，其實禱告咩？就係神子民都不斷向上帝禱告啊，求上帝伸冤㗎，佢不斷喺度祈禱嘅喎，佢不斷要求上帝嘅喎。而當日嘅選民嗰個伸冤嗰個祈求係乜嘢啊？個期望係乜嘢啊？神選民祈咗好多年，都係希望上帝點樣幫佢哋啊？推翻異族統治，讓佢哋咩啊？當家作主，重新建立大衛王朝。係恢復上帝子民喺呢個聖地嘅身份，但係佢哋不斷祈禱，都覺得咩啊？羅馬仍然總督仍然喺耶路撒冷，佢仍然受住壓迫。咁所以佢哋不斷祈禱嘅時候，可能有人會講啦，咁樣祈禱有咩用啫？係嘛？祈極都冇回憶，冇回覆。你祈求上帝，上帝好似唔答你。個環境話俾佢聽咧冇用啊，咁我哋就會灰心啊，因為見到環境好似冇變化到啊嘛，環境唔如我哋期待，所以我哋就灰心啦。所以耶穌講嘅咩咧？就係神嘅子民不斷嘅晝夜呼求上帝，求上帝幫助你。但係耶穌話：上帝係點啊？縱然為佢忍咗多時，豈不終久為佢伸冤？即係上帝會 action 嘅，會做嘢㗎。上帝唔會話完全放棄。當你祈禱，上帝會工作。環境睇到都睇唔到嗰個結果，因為你咩啊？第8節話：我告訴你們，要快快給他們伸冤，好快㗎啦。可能如果我係第1世紀嘅猶太人就話：我哋祈禱幾耐啊？幾百年啊！係咪啊？亡國幾百年，不斷祈求，期望我哋復國，期望我哋趕走異族，但好似冇反應喎，上帝都未回應喎，好似咩都冇喎。有冇諗過咧？舊約裏邊嘅所謂快咧，同我哋今日時間觀有啲唔同，啱唔啱啊？有個人咧同上帝講：上帝你咩都係你嘅，你擁有萬千。我其實需要1000萬啫，少少啫嘛，可唔可以俾1000萬我？上帝話：冇問題啊，我好樂意俾1000萬你啊，你等等啦咁等幾耐啫？咁1日啦咁，1日幾耐先知？係咪啊？上帝學1000年如1日，
咪第一日啦咁啊。所以時間觀同我哋有啲唔同嘅。嗱，約瑟咧，佢發夢裏邊見到咩啊？佢嘅家族所有成員都俯伏敬拜佢，等咗幾多年？知唔知等咗幾年？40年。冇等幾多年，等咗20幾年啫，20幾年啫。你話借喎20幾年喎。亞伯拉罕咧要話俾你聽，上帝話你要生由撒拉嗰度生個仔，等咗幾年？都係等咗20年。OK。咁啊，挪亞要建方舟，洪水會毀滅世界，佢建方舟建咗幾年？挪亞喺山頂上面起方舟，啲人行過都咩啊？只要教緊乜嘢啊？我做隻大船啊！喺山頂上做隻大船做咩啊？因為遲啲有洪水嚟啊！第一年笑，第二年笑咗幾多年？笑足100年啊！起咗100年方舟啊！你諗下，如果我係挪亞，真係面都黃啊！起咗100年啊，啲雨未落嚟啊！時間同我哋唔同㗎。但你要明白就係上帝有佢嘅時間表，佢唔會遲。上帝總會係認為最合適嘅時候，佢就成就工作。所以聖經話咧，佢會快，其實唔係講嗰個快意思，唔係話我今日祈禱，聽日就到啦，唔係。上帝按佢嘅時間表最好嘅時候俾你，按佢認為最合適嘅時候俾你。不過通常我哋禱告咧就真係好想快到咩啊？我祈咗2個禮拜啊，第3個禮拜佢再唔回應我咧，我就要咩啊？我走㗎啦，唔再拜佢㗎啦，即係佢都唔幫我㗎。我哋係咁樣諗時間，但其實上帝有佢最好嘅時間嘅方式嘅。我細仔咧8歲就同我講啦，佢要8個腹肌。佢講完我阿爸，我要8個腹肌咁。佢8歲嘅時候，我話你點？佢想去練習啊。我話你點練都冇用啊，因為嗰個年紀揾唔到8個腹肌出嚟。但係而家佢成日做 gym 啊，而家我細仔咧真係大不同啊！有一日佢著件衫俾阿媽睇啊，我有幾大隻？我想哇，佢真係大隻咗啊！真係係咪？即係時間唔同咧，就會有唔同情況。反而係上帝會喺最適合嘅時間會回應我哋嘅禱告，但係耶穌佢喺第8節咧，佢反而作出一個 question mark 問，反而係對每一個讀呢個經文嘅人都作一個嘅挑戰，一個問題。佢話：然而人子嚟到呢個時候，遇得見世上有信德麼？上帝好想回應我哋，上帝好想祝福我哋。上帝話：你嘅禱告我會應允你。不過你有冇好似嗰個窮寡婦，英文寫得個 faith 嗰一個信心？你有冇上帝真係翻嚟嘅時候有冇遇見嗰一個信心？邊個信心？就係個窮寡婦信心咯。嗰個窮寡婦係見到環境似乎都不利於佢，佢仍然堅持繼續。所以成個經文想講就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有冇好似窮寡婦嗰種堅持不屈嘅信心？信心係有嘅，好多人都有。但你有冇佢嗰隻堅持落去？嗰個官一直唔理佢，佢一直要求繼續堅持落去。你唔知幾時回應你，但係上帝有最好嘅時間回應你。而嗰個上帝係愛我嘅上帝，唔係個不義嘅官，唔係唔睬我哋嘅上帝，係好願意關心我哋上帝。我最後咧用一個故事做結論。呢個係一個宣教士嚟嘅，佢喺非洲剛果做醫療宣教士，叫 Helen。呢個老咗嘅樣啦，佢會講佢嘅經歷。Helen 喺非洲剛果做醫生嘅時候，做醫生嘅時候咧，佢宣教20年，佢寫一本書《Living Faith》活的信仰。佢書裏邊提到一個故事嘅。當時咧，佢咧就為一個媽咪接生，咁啊呢個媽咪咧就唔知咩原因，總之早產咗個 BB。喺早產過程裏面，媽媽就過咗身。嗰個早產嬰咧係非常之弱，即係身體好弱，好孱弱。咁呢個嘅當時呢個醫生就同佢身邊嘅人講咧，就係我哋需要有一啲嘅保暖嘅設備，讓呢個咁柔弱嘅 BB 咧可以生存落去。
咁而佢哋當時有嘅所謂保暖設備咧，就唔係我哋今日咁多嘅醫療，佢用個咩熱水壺啊，攞熱水壺裝啲熱水去俾佢保暖。但係點知咧，個熱水壺係爛咗，咁所以嗰晚咧佢哋就好即係好擔心。幾個護士就企喺門口，因為寒風吹入嚟，佢哋企喺度擋住嗰啲寒風。有啲人攞啲被啊，仲要幫個 B B 保暖。總之過咗一晚之後咧，佢哋消聚，佢哋當日有一班嘅孤兒，嘅服侍咧，就一齊祈禱。咁啊，呢個醫生同呢班孤兒講咧，就係啱啱有一個 B B 出生，媽咪咧就過咗身。咁咧就呢個 B B 好需要一個熱水壺，俾到暖水，俾到溫暖佢，可以生存落去。好需要個熱水壺。佢仲有一個2歲嘅家姐。呢個2歲嘅家姐因為媽咪過身，心裏邊都好唔開心，因為好細個，媽咪唔見咗，好難過。所以個醫生就話：如果咧上帝都俾個洋娃娃佢咧，可以話俾呢個細路女聽咧，上帝好愛佢。即係證明上帝仲係關心緊佢。咁呢個講法之後咧，就有個喺個禱告裏邊咧，有個女仔叫 Lucy， 佢就祈禱，佢話：請你同上帝講，請你寄給我個熱水壺。如果明天寄過嚟咧，個嬰兒就會死㗎啦，所以我要今日下午就到。然後佢就話：上帝啊，喺處理呢件事上邊咧，同樣請你寄個洋娃娃嚟，去話俾嗰個2歲嘅家姐聽，上帝你真的愛佢，就奉主名祈禱啱。嗱，呢個係一個小妹妹嘅祈禱嚟。呢個 Helen 佢話寫呢件事咧，佢話當佢哋祈禱之後咧，就下晝嘅時候真係有個包裹由英國，呢個英國宣教士由英國寄去剛果嘅一個包裹俾佢。咁咧就佢話其實喺4年裏邊咧係冇收過任何家鄉寄嚟嘅東西，4年內都冇收過。而呢個包裹嚟咗之後咧，佢哋走去嗰個護士學院拆開個包裹，一路拆，大概10公斤。拆出嚟之後咧，佢揾到一啲嘅針織衣服，1件、2件、3件，一啲包紮傷口嘅繃帶同埋醫療嘅器材。有啲紫色、黃色嘅葡萄乾，咁細路仔越嚟越開始興趣睇下有啲咩啦，再抄啫，抄到個暖水壺。佢話其實心裏邊好奇怪嘅，因為咧，我哋啲非洲係咩啊？一個熱辣辣嘅地方咧，冇人雖然夜晚會寒啦，但係冇人會諗到要寄個熱水壺嚟嘅。但係佢唔知點解咧，今次有人咧係即係突然間有個感動，要擺個熱水壺落去。咁個時候你 Lucy 就講啦，既然上帝俾得個熱水壺就咩啊？應該仲有個洋娃娃嘅，所以抄落去咧，真係裏面又有個洋娃娃。呢個就係 Helen 佢講呢個故事。不過但係你要諗下咧。呢個包裹由英國寄去非洲剛果要幾耐？1個月係咪啊？可能最少1個月。而家我哋可能快啲，但係嗰個時代幾10年前，即係喺未祈禱之前咩啊 ？Helen 就補充啦，佢話好似聖經講，以賽亞書話，他們尚未求告，我就應允；正説話的時候，我就垂聽。上帝，你都未祈禱，上帝已經知道咩啊？喺不久將來，你需要熱水壺，你需要洋娃娃，所以包裹嗰個送去嘅嘢，又唔知點解會送熱水壺去，冇人會諗到。但係呢啲一切嘢就應允咗佢哋嗰個小妹妹 Lucy 嘅祈禱。嗱，所以上帝我哋向上帝祈禱咧，有時我哋唔知幾時上帝會答覆我哋嘅。但係你要記得咧，我哋呢個故事、呢個比喻想表達就係，我哋嘅上帝絕不是嗰個不義嘅官啊！佢係反而係好似我哋爸爸、我哋天上嘅父親，愛我哋、慷慨，想幫我哋，唔使嗌，唔使西嘢。第二，我哋都唔係嗰個窮寡婦，同個官冇關係，我哋同佢有關係，我哋係神嘅子民，
係神所愛嘅兒女。當你祈禱嘅時候咧，上帝幾時回應？佢話會快快。呢個快快意思唔係個時間嘅快，而係上帝喺最適當嘅時候就會俾回應你。問題係你有冇嗰份不屈不撓嘅信心去禱告？唔會祈一次放棄，而係繼續用信心禱告落去，讓上帝成就佢嘅工作。我多次同大家講，細個搭去沙田係經過咩啊？一條黑暗嘅隧道，火車熄晒燈，伸手唔見五指，過隧道嘅時候睇唔到嘢，但係總會出沙田隧道嘅時候會咩啊？第一見到光啦！我成日都形容咧，喺我哋生活裏邊咧，當你遇見困難、遇見有好不如意嘅時候咧，就好似喺隧道裏邊，你見唔到，好似見唔到前邊，黑掹掹，好似無助，唔知點樣。但係要記得咧，我哋出嚟個隧道之後咧，就總會見到咩？光明。向上帝禱告一樣，讓你嘅禱告咧，用信心堅持落去。我哋唱一首詩歌回應。呢首詩歌叫做《求主興起禱告嘅心》。